Hello，大家好，我係金玲，今日就去釜山嘅日子啦。我今次咧係搭 KTX 去釜山嘅。如果你喺網上面買咗 KTX 嘅 voucher 嘅話咧，咁你要 print 咗呢張嘢啦。首先要去換咗嗰張 voucher，然之後先去買票嗰度再出張車飛嘅，要帶埋 passport 㗎。喺頭先嗰度換完飛之後咧，我就可以去呢邊或者係嗰邊都有嘅賣票所嗰度去講翻你要邊一班車嘅車飛，因為呢個 voucher 係可以3日之內咧係無限次換任何車飛嘅。上面寫咗我使用嘅期間同埋有我嘅名嘅。陣換完飛啦，頭先換飛嘅時候咧，佢係唔使再對 passport 嘅。搭 KTX 嘅時候咧，留意呢度寫住嗰個車號233啦，233就係6號嘅站台嘅。如果大家之前有睇嗰條搭巴士變咗搭飛機嗰條片嘅話呢，就應該知道我本身呢就幾中意。如果喺首爾去釜山嘅話，就搭巴士嘅，耗時係比較長，但係佢係比較平嘅。其實搭巴士嘅話就會比較少為遊客而設嘅服務，因為佢哋個 apps 咧都係韓文，而去到嗰啲職員亦都未必識講英文嘅，同埋有時候星期六日去搭呢，就可能會冇車。同埋首爾呢，有好多個巴士站去唔同嘅地方嘅，可能大家會混淆。咁如果你係唔識韓文或者你係同屋企人去嘅話呢，咁我覺得呢，你搭 KTX 就會慳翻好多時間，同埋比較容易啲計劃，同埋去到嗰啲站台，就算你唔識呢，你問人哋呢，佢哋比較 serve 得多外國人多嘅，咁所以比較係為遊客而設啦。而如果你本身係喺香港出發嘅話，你係想嚟釜山，咁最好嘅方法真係唔使搞咁多嘢，就梗係直接喺香港搭飛機過嚟釜山啦。Hong Kong Express 呢係可以直接喺香港搭過嚟釜山嘅，佢成日都出咁多勁抵價嗰啲優惠呢，大家可能搶平飛呢，就唔會特登約啲朋友一齊嚟旅行，都會一個人旅行嘅，就好似我咁啦。所以今次我就會介紹多啲係比較適合可能一個人去嘅地方，一個人住嘅地方，最平點樣去玩釜山。落咗車啦！頭先咧落車嘅時候嚇死我咯，我上咗扶手電梯咧，跟住先發覺少緊啲嘢嘅。我頭先咧將呢袋嘢咧留低咗，跟住即刻衝翻落去啦。跟住好彩咧，入面即係都有啲職員喺度搜尋緊，又有個嬸嬸啦，又有個好似車長嘅物體咁。跟住我真係即刻插翻我張飛係坐喺邊度位啦。跟住佢哋睇咗之後，即刻幫我去揾，就揾到啦！嚇死我真係！落到嚟釜山第一件事就差啲整唔件嘢，真係嚇死我。因為我今日要去嘅頭2個地方咧，都喺南浦洞呢度附近，但我住嘅地方咧廣安橋咁就唔近呢一邊嘅，所以我就諗住鎖低啲行李，去咗嗰2個地方之後再翻嚟攞行李。咁呢個 locker 咧，其實就喺釜山站5號出口地下呢度咧就會揾到噶啦。Hey boy, show your love. You and I.哎呀，個天色又變得好差啦！頭先嚟嘅時候都係陽光普照㗎。我一個人旅行嘅時候呢，我覺得會特別慳嘅，唔知點解，好似得我自己一個咁享受，唔係咁好意思咁，所以我就通常一個人嘅時候都會搭巴士咯。我要去對面馬路搭車去南浦洞啊！食一間呢，其實我好耐之前都想食㗎啦，但係得釜山先有食嘅嘢，有可能係福嚟㗎嗰間，因為睇個相咧已經覺得好搞笑啦，有乜可能可以咁樣整出嚟咧？跟住食落去唔知個味道會係點。先一次會有好多巴士出現嘅時候，我逐架上去問你係咪去南浦洞啊？跟住我上咗嚟一架係27號嘅巴士，但係其實有好多架巴士可以去到南浦洞咯。唉，掃石啊！我想去嗰間鋪頭又執咗笠啦。哎呀，真係激死我！點解？我淨係做到上年12月31號咋？啲店執笠嘅時候就有啲店開張，呢間幾靚喎。結果唯有嚟食豬肉扒飯啦。
第一次嚟釜山食過嗰個豬肉泡飯咧，就唔係咁嘅樣嘅，因為可能我哋幾個人食咧嗌得多啲，所以佢係有塊板啦，上面咧擺咗啲豬肉，然之後就有得點黃色嗰啲芥末醬嘅。但係如果你一個人咧，通常都係食呢啲㗎啦，即係食一碗碗跟個飯咁樣。跟住呢度嘅豬肉泡飯，啲豬肉咧好多唔同嘅部分咯。頭先啊，我搭緊 KTX 嘅時候咧，因為飲咗嗰個 banana uyu，我早上如果飲牛奶咧係會肚痛，點知咧我就突然間好痛喎，同喺個 KTX 上面，跟住痛咗一陣咧，痛到我瞓着咗，跟住起身就冇事啦。而家食完呢個之後，即刻成個人個胃暖晒。我中意冬天嘅時候食啲熱辣辣嘅嘢。我一路搭車上嚟嘅時候咧，已經見到下面咧有啲樹係開咗櫻花啦。其實我真係今次嚟咧，我雖然係想睇櫻花，但係我覺得應該冇咁早開到咯，有可能因為天氣啲嘢好多變化噶嘛。點知咧，我上到嚟好感動啊，都開咗花啦。雖然而家唔係全盛時期，但係俾我見到成粒櫻花，我覺得好感動啊！其實我本身嚟係諗住嚟一個壁畫村㗎。喺我好興奮影緊呢個櫻花嘅時候呢，就發現咗揾到啦。其實呢，頭先佢呢度有個指示啊，佢係寫住話呢係落去㗎。佢應該係呢一個山頭呢，都係嗰個壁畫村嚟嘅。頭先我問咗人呢，佢話係喺下面嗰度開始嘅，咁所以我都係落去先。下面仲有一個遊客嘅中心嘅，呢頭呢，比首爾嗰啲梨花洞少好多人啊，但係嚟嘅時候一定要記得保持安靜，因為呢度係住民區域嚟嘅。其實大家嚟呢啲壁畫村呢，一定要小心梯級啊！頭先我聽到有人好似唔小心叉錯腳呢，都閃咗下，而我呢，行呢一級嘅時候呢，都嚇親啊，因為佢突然間闊咗嘅嗰個位。可能大家會比較聽得多釜山嘅景點呢，就係金川文化村啦。因為我之前已經去過一次，其實佢同呢度都有啲似嘅，佢都係一個好多藝術嘢啊、壁畫睇嘅一個地方，係更加大嘅，而且你可以睇到山景咁啦。但係呢邊呢，因為我未嚟過，所以我就想過嚟呢邊睇下。同埋因為而家4月份呢，如果嚟呢邊嘅話，可以順便睇埋櫻花喺嗰條望洋路嗰度。我諗你哋遲啲嚟嘅話呢，呢一度更加靚咯。不過真係要小心，因為佢其實係車路嚟嘅。呢一個壁畫村呢，其實佢好容易睇嘅啫。呢度打橫寫住第一條巷啦，咁呢度打橫睇完一條之後呢，再上去打橫又一條，再上去打橫又一條，咁你就可以睇晒成個壁畫村噶啦。或者你呢，可以沿住佢地下嘅指示，噔噔。所以咧，我提前完結咗今日嘅行程啊。反正我今日都係到埗第一日啫。咁我見天氣預測咧，聽日係會天氣好嘅。咁所以聽日就可以一早出去影多啲靚景俾大家睇啦。而家咧，我翻到嚟釜山站喺拎行李之前咧，第一件事就係換咗星期五嗰張飛先，因為咧星期五喺呢一度釜山翻首爾咧就應該好 full 嘅，我就驚趕唔切翻去要睇我嘅節目啊嘛，8點半。咁所以咧，我就即刻喺度換埋31號嘅飛先，終於今次係做足準備啦！啊，好開心我 check in 咗啦，就見到呢個大橋啦，夜晚。哇，我好開心啊！哇，여기 광안대교도 볼 수 있어요.